大家好，我係 Hilda，歡迎大家嚟到中電電力廚房。今日咧我就教大家整個西餐，就係牛油燒帶子配呢個開心果青醬。做法非常之簡單，而且咧係一個低碳版、無糖版，大家應該會中意嘅。首先咧就教大家整一個 pesto 就係青醬啦。嗱，今次咧就特別啲啦，就係揀用咧呢個我哋大家都好中意食嘅開心果啦嚟做呢一個青醬嘅。咁我哋咧就將所有嘅材料咧就放晒落去個攪拌機度。咁有呢個開心果啦，跟住咧我哋有呢個 basil 羅勒葉。咁都幾多㗎，咁我都中意嗰個羅勒嘅香味啦。咁我哋有呢個芝士碎，咁呢個係 Parmesan。我哋有蒜頭啦，咁啊1至2粒都 OK 嘅，少少鹽、胡椒粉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用咗 extra virgin 嘅橄欖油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揀用一個 extra virgin 嘅牛油果油都可以嘅。加晒落去。嗱，咁嘅狀態咧，去到咁樣咧就 OK 啦。咁而家咧就教大家咧呢個煎帶子嘅新方法啦。咁我哋熱咗嗰個熱鐵鑊啦，咁你會 feel 到咧個熱力，咁啊好快嘅電磁爐係非常之傳熱係好快嘅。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咧已經係解凍咗同埋係印乾咗水嘅帶子咧，就放上去。咁啊唔好不停咁樣反喎，要等佢一陣。咁啊用中火啦。可以望一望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嗰個金黃色啦。咁樣嘅做法咧，係會令到佢陣間煎嘅時候咧，就更加香口嘅。好啦，另外嗰面都係金黃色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先上碟。咁呢一個話晒咧係牛油煎帶子啦，咁當然咧我哋有呢個無鹽嘅牛油啦。咁但係咧就唔係淨係牛油喎，咁我哋要加少少嘅橄欖油，因為咧嗰個牛油咧其實係會比較容易燶嘅。咁如果新手煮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比較難去控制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好中意用呢個電磁爐咧。另外一個有一個安全嘅原因就係，譬如我而家即刻拎起咗個鑊咧，咁而家就有一個自動斷電嘅功能就會啟動咗㗎啦。咁所以係非常之安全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個牛油溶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嘅帶子回鑊。嗱，咁而家咧就將呢一個牛油咧淋上去帶子上面。咁呢個帶子咧其實都幾厚身啊，咁所以咧都要少少時間去煎嘅。咁呢個帶子咧就差唔多啦，我哋先放上碟。咁用電磁爐咧，另外一樣嘢非常之方便咧，就係清潔啦。咁我台面啦，輕輕用一個濕布抹一抹咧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上碟啦，就將我哋頭先嘅開心果青醬咧，我哋可以放上碟。去到最尾咧，就滲翻啲開心果碎。好，咁呢度咧簡單又精緻嘅牛油燒帶子配呢個開心果青醬咧，咁就完成啦。